哇！當年100幾萬嘅雷克薩斯嚟我呢度做全車檢查，個客戶當時裝咗套非原廠皮嘅剎車皮，令到呢個剎車碟嗰個磨損非常之唔平衡，已經去到極限啦。所以個剎車碟同埋套皮一定要換。當時嘅客戶咧係裝套非原廠嘅剎車皮嘅，導致佢同碟之間摩擦嘅時候咧，令到佢個碟磨損起槽。哎呀！因為架車已經用咗18年啦，水箱、水喉呢啲自然老化係好正常，所以咧今次我哋都同佢換咗個水箱同埋啲喉。波箱有幾時換一次？你估下？你唔好睇到呢架車咁嘅樣，到時交車嗰時，我剪開頭咁俾你睇下點樣嘅。